花牌嘅大師啊，仲係一位 V 型詞大師。佢話：喂啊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媽咪啊，喺側邊啊。好啦，衝啊！終點唔喺嗰度啊！好啦，雖然佢嘅主人咧好大聲咁嗌佢，但係佢話：我已經到咗終點嘞喎，唔係呢邊咩？好啦，佢嘅主人可能要行過啲去引佢啦。有冇絕招啊？有冇零食啊？好啦，佢主人行埋台講：喂，過嚟啊，呢邊先啱啊！佢望下先，係喎，嗰邊先啱喎。哎呀，總之就係佢綠色衫嘅主人去引佢啦，咁就唔會遊錯地方啦。好，唔緊要，繼續呢個最有體育精神獎，加油努力！哦，時間都係喺1分鐘之內嘅。好啦，佢同我哋今日嘅選手 BB 咧，係大家可以競逐呢個今日暫時呢個最慢紀錄嘅，但係唔緊要，佢哋兩個咧都有呢一個超級嘅美妙嘅游泳知識，咁啊大家咧都俾佢哋好多嘅掌聲嘅。